哇！大家好，我係廢 J 啊。今日相當之炎熱啊。今日試3球嘢拍假山啊。哇！依家時間係11點，睇下搞唔搞得掂啦。我都唔清楚。哇！真係好熱，熱死啊！真係。一開波就沿住條斜路跑過去，跟住再行返去，跟住再行返黃泥涌峽道同埋金督前馬徑。跑到前面路口，見到個閘，就係呢個方向嘅啦，啱嘅啦。呢度係咯，以前係爆炸品處理廠嚟嘅。好，前面3條交叉路。沿住樓梯落去就啱嘅啦。我未行過呢條經引水道嘅。咁樣行下山仔郊遊真係好超，又有新路又有靚景。哇！真係幾靚。超下咪幾好咯。呢幾年都辛苦㗎啦。呢幾年係咁操山，不過都有玩下水嘅，行下間啦，玩獨木舟咁嘅。好，又見到分岔路，落樓梯。條真係都幾舒服喎。冇嘢啦，以為全條路都係樹蔭添。好，呢個位點樣行呢？落去係嘛？
唔清楚。先睇下附近有冇路先。似係啦，似係啦。呢條唔係呢條間嚟嘅，應該前面啦，係。OK， 明白。繼續落樓梯。好啦，右分岔路，轉右，係啦，轉右。不過唔驚嘅，到時好多工作人員幫你哋指示啊。絕對唔會蕩失路嘅，可以放心。要上一段仔樓梯，跟住應該就再係咁跑噶啦，跑埋馬路。啊！哇，好攰，好乸攰，黐線。要上呢？OK。咦，開始有啲體力圖啦，電腦仔。哦，咁都好啲，冇咁悶。呢度冇路落嘅噃。哦，前面落。哦，係啊，即係要跑一段仔馬路。啊，唔跑冇力啦。哇，段路真係好辛苦。啊，係咁 keep 住上斜，雖然話係暗斜啫，但係你捉嘅話都辛苦嘅呢段路。啊，好難搞，好難搞。唔係喎，仲有一段路，一段馬路先上山嘅噃，係咯。好，跑完馬路落車。
條靚路啦，係啦。哦，呢個位小馬坑咯。哇，估唔到喎，小馬坑咯。哦，唔係，經小馬坑條間仔啫，唔係小馬坑落。哇！啱用間水洗個面，哇！即刻爽晒，舒服晒。繼續上㗎啦，依家行多幾步接返維徑，上小馬山、北拿山，落返大風坳，再上波波。唉，睇下搞唔搞得掂先啦。唔係呢條，見到整張垃圾帶走，行返呢度，係啦。行返呢度，OK 嘅，北拿山，我都唔係上好多，嚇死嘅上好多啫，上大概200度啦。黐線，哇！終於上到嚟啦！好彩上山嗰陣開始陰天啫，如果唔係真係搞唔掂啊！喺山頂唞唞先，唞唞先，哇！搞唔掂，哇！好辛苦，好，繼續，同埋閂佢先，落到嚟啦，廁所前邊，咁隔離呢笪空地應該係 checkpoint 嚟嘅，喂，幾靚喎，啲花，紫色嘅喎，繼續上落 ，go！佢呢度唔使上埋個坡頂喎，係咯。三球嘢啊，佢條線喺呢度嘅，但係唔清楚，到時要唔要上埋坡頂？哇！黐線，救命！勁多水。唔知到時比賽會唔會都係咁多水啦？哇！打水黐線嘅，
好啊，條路同 Five Peaks 都係一樣，都係要過橋嘅。哇！哦，舒服啊，舒服啊，舒服啊！啊，涼啦，終於啊！哦，啊，好舒服！哇哇，好靚，好靚，好靚！啊啊，好舒服啊！一間都係慢慢行算啦。啊，已經出咗好多汗啦，而家。啊，經過大潭水塘再落，一直落，一直落。落完即刻上，哇，正啊！電腦真係正，成電腦 interval 咁啊！上落上落上落，哇，正啊，金啊！雖然大家練多啲 interval 係啱㗎，唉，真係搞唔掂啊！嚟緊唔知第二球第三球啦，呢條路係即係 interval 咁樣嘅。sorry，唔係 interval 係 hill repeat 啊，講錯咗添 ，hill repeat 咁樣啊。好，我哋過埋條橋就轉右啦。跟住沿住水塘邊跑到淺水灣坳，係啦，轉惠徑上至落蘭山，條路就係咁。哇！之前大潭水塘，哇！大家就係啦，記得帶定拖鞋過嚟換啦。估唔到最後都要踩屎啊！唔緊要啦，我今日行完都返屋企嘅，返屋企沖個靚涼先再出去。原來呢度都要睇路線嘅喎，唔使上去㗎，唔使上去長年北坑嗰條間道嘅，係啦，沿住頭先咁樣過橋就得㗎啦。啊！哇！唉，電話都冇乜電，唔緊要。哇！真係有啲棘啊！咁段路比較平緩呢，就係呢段㗎喇。大家要衝就衝，即係有力嘅話就繼續衝埋佢，之後上山落山就完㗎喇。哇！真係好難搞，係咯。上埋紫羅蘭山就落山，搞掂食碗麵，都唔難落嘅紫羅蘭山。
係另外嗰段 OK 嘅，冇呢段咁棘嘅。不過跑到嘅就真係可以追翻好多時間。喂，呢度都有啲棘啊，過下間仔，大家都要小心。哇！頭先都有段落都算係 technical 嘅，小心啲啦，大家。好彩呢個位係最尾嗰段啫，同埋應該都唔會落雨㗎啦，唔好再落雨啦，下個禮拜先落啦，大佬。落雨真係搞唔掂。頭先段路都閃閃地。頭先落波，哇！真係搞唔掂。上埋紫羅蘭山就完啦。不過之前呢個話一口氣上300，上埋就完㗎啦。上埋落返山，咁就搞掂，食碗麵㗎啦。好辛苦啊！哇，好乸金啊呢段路，黐線。行到呢度，唔識講啊！行到個紫羅蘭山嶺嘅打卡位，由下邊上嚟都要30分鐘，真係都要半個鐘。哇！今日仲要唔曬喎，哇！好乸金啊！哇！視路都咁，唔知正賽點啦，好驚搞唔掂啊！真係呢度再上應該都要上多10分鐘。睇先，依家385海拔，係啦，上埋呢段仔就到㗎啦，就真係到頂㗎啦，唔會再上㗎啦。係啦，啱就係紫羅蘭山嘅打卡位，呢邊好靚嘅打卡位咧，唔知點講。唞下涼先，搞唔掂啊！啲酸出晒嚟，真係好金啊！真係講粗口咁啊！好攰，好攰啊！呢段路黐線到最尾係最攰啊！特別係行咗咁多斜路，仲要行一次過行樓梯，好金啊！好攰啊，真係好攰啊！落山食嘢，睇
睇下先。哇，唔係喎，段路都棘棘地嘅噃。哇！又踩屎啦！哦，咁應該呢段仔棘棘地咯，其他都還好嘅。哦，就到啦，就到啦，就到啦！應該攞多2、3分鐘就到馬路啦。哦。Go，落埋去，做埋結尾就完啦。好啦，落到去啦，終於。行埋呢段仔。好啦。到咗呢度，大家應該都跑㗎啦，咁跑落去，捉落去嘅。係啦，到咗陽明山莊啦。呢段路大概再跑多3分鐘左右先落到去嘅。大家想做時間嘅朋友仔都要留意下。